匿名捐贈就係一啲唔見得光嘅錢，提供服務就係一種方法。整個過程要洗黑錢。我哋真係冇做過啊嘛！我哋不嬲都咁做，而家做大啲咁解啫。係咪偷咗嗰2億？所有人要殺你！佢諗住趁自己仲有能力嗰陣，就偷走祭品同埋錢。我可以接受失敗，但係唔可以接受放棄。我連失敗都唔想接受。叫你做就做啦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Gladys 李靜君。咁我喺內幕裏邊飾演郭景玲。咁我係一個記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周麗淇啦。咁我喺電影內幕做一位律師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湯怡。咁我喺內幕入邊係做一位義工嘅，叫做尹慧玲。點樣形容自己啊？咁乜喺度？你用先啦。要時間諗一諗啊。靚咯。咁唔係專業記者嘛？義工。義工嚟㗎。有善心啦，定？哦，我係一個有善心。係啊，冇錯。咁我相信做一位義工，你真係出於自己，出發喺自己嘅內心嗰個善心去幫助人嘅，係啦，即係唔會諗其他，就係所有得益啊，純粹係幫到人，自己就開心。咁我係一個律師啦，咁當然係公正啦、公義啦，希望人人得到公平公義嘅一個世界啦。咁當然係比較難啲嘅，咁但係我喺戲裏邊呢個律師係都比較輕鬆啲嘅。如果幾輕鬆嘅話，大家入戲院睇下就知有幾輕鬆啦。咁我係一個好追求真相嘅記者啦。我覺得我都算係一個幾 aggressive 嘅記者㗎。好多嘢我為咗要得到我嘅答案，我都去到幾盡㗎。咁所以係好好玩嘅角色。我有你咁犀利嘅，我因為身邊有好多律師朋友，咁雖然我今次呢個律師係唔需要上庭嘅律師，但係我都想有少少俾我多啲 information。雖然冇拍，因為一個演員頭先我都講嘅，未必嗰個戲裏邊寫到咁多俾你發揮，但係你需要做功課就係你自己係一個做咗幾年嘅律師呢？你屋企嘅背景係咩呢？咁你係打邊樣官司嘅呢？你係啦，或者你贏咗幾多場啊？或者你係有冇試過做一啲未必係想打嘅官司？即係好多呢啲你可以自己做功課，令到自己更加鮮明嘅人物。咁所以我有同啲真係律師朋友傾過偈，其實佢哋都係一個普通人。咁當然我想知道佢哋如果真係做律師喺律師行嗰時講嘅嘢嘅語氣啊，或者佢哋嘅用詞啊，一定有啲 terms 係職業，即係佢哋專屬嘅一啲嘅語句嘅，有喺裏邊。有幾場戲咩嚟嘅咧？咁我就問，因為呢啲係平時佢哋嘅術語嚟嘅，喺律師裏邊先會講。咁所以我哋一定要好自然啊，就唔可以好即係啦，因為好代表到自己㗎啦嘛。咁所以呢樣一定係好消化得好多，你講出嚟就好自然，咁就唔會覺得人聽落去好奇怪咯。咁所以呢樣嘢我都有之前做下功課咁咯，係啊。其實做一個義工，我相信我又冇話點講 specific 某一種嘅，但係譬如我相信可能呢個在場每一個人都做過義工，係啊，我都係可能用自己親身經驗啦，又或者一啲自己再可能問一啲真係朋友嘅義工啦，去問佢哋呢方面多啲嘅嘢。我喺入邊其實我乜都唔知嘅。係啊，我都係當然係一個輔助角色。我係一個角色係令到 Aaron 可以參與到呢件事，而去慢慢破到呢個內幕出嚟嘅。我真係直接同你哋透視啦，成日都見到記者，咁大概都會有一個 image of 啲記者大概係啲神情啊，或者係佢哋係態度啊各樣，即係因為真係成日見到記者，所以相對地係比較容易啲嘅。同埋因為我覺得佢追緊嗰樣嘢好直接，淨係追真相。佢唔係一個感性嘅人，佢係一個就係我就係要知呢樣嘢，你哋開唔開心關我咩事咁樣。咁所以我就覺得相對地係一個比較直接啲嘅角色嚟嘅。我哋係同部電影，但係冇見到面。我哋係訪問啦、宣傳同埋開鏡見到啦，係啊，有啲可惜嘅。希望有機會。間嘅時候就未有話係一個地方係3個人一齊啊咁樣嘅。完全冇碰到，冇事，冇任何。同埋開鏡嗰日，但係唔緊要，大家入場睇下我哋
各自各嘅發揮。咁我期待係因為我覺得第一呢套戲嘅角色啦，呢個戲種啦，同埋大家都經歷咗咁耐未拍過一齊，咁我都幾期待佢哋一齊會係點。但係我去到現場其實都好熟咯，即係雖然即係隔咗咁耐冇拍，但係可能大家都係演員嘅身份啦，咁都好專業嘅，咁所以一嚟到其實好似好熟咁啊，好快入戲。咁佢哋比我之前開工早啲嘅，咁所以我入到現場嘅時候，好快就我都要開頭有少少摸翻律師嗰個角色嘅，咁佢哋就好快。咁既然佢哋個角色好鮮明，好代入到咧，咁我都帶動到我好快就一個律師咯，一個女咯，一個女朋友咯。係啦，即係大家都好鮮明，分得好清楚，大家嘅身份角色係點，所以其實都我覺得幾過癮嘅，幾開心咯，係啊。你問我呢個律師，咁梗係我律師不嬲都係追求真相噶啦，咁所以咪啱咯，呢度追尋唔落去就交俾警方處理咯，因為應該為法律嘅程序係點，應該跟翻個法律程序。咁當然我哋要協助警方去揾到多啲嘅線索啦，同埋個 client 裏邊究竟佢有冇講真話啊？咁即係律師嘅專業應該會繼續係捉緊我哋專業嘅職業嘅操守咯。一嚟係繼續做義工啦，二嚟就係因為我驚有生命危險啊！你永遠你篤爆個都係第一個死嘅，你明唔明？就係要揾個方法睇下點樣可以令到個真相出咗嚟，係啦，一定要篤爆，我自己親手篤爆佢添啦。因為係啊，我覺得就算我本人咧，我都唔中意講大話噶。咁所以係啊，我都會希望個真相可以水落石出。我自己嘅話，其實因為我好多場戲咧，都係要 confront 佢哋，即係話你係咪做假數？你係咪呢個咧？你係咪真？即係要好多力啊！即係所以我每一次都係勁嬲或者係好比較激動啲嘅情緒，咁然後又要對住好多影帝啊，即係前輩啊，咁所以的確會有啲壓力嘅，但係係開心嘅。我相信係同華哥啦，因為其實我同華哥第一次合作嘅，係啦，咁啊，其實佢係風趣幽默啦，同埋好多嘢佢講完之後，我未必反應到啊，因為佢太快啦，一嚟又係啦，咁就因為佢每一次，譬如我拍嘅每一次，可能唔可以講嘢，喂 action， 佢就嚟噶啦，咁所以呢一下我自己都要學習佢啦，因為有陣時你知道，即係我未必經驗係太豐富嘅時候，都要可能要慢慢 keep 住自己嗰個情緒啊，或者嗰個戲入邊嗰個角色啊，就唔可以跳得太遠咯。因為有一場戲我同阿黃係喺架車度嘅車戲嚟㗎，我要揸車，咁啊一路即係真揸啦，咁好似冇人問過有冇車牌嘅，咁我諗可能我唔知佢哋，可能佢哋問咗經驗，我唔知，咁一嚟我揸，咁我我揸，係啊，咁我就咦點解唔係阿黃揸，點解我揸嘅咧？佢話係啊，你揸咁啊，咁我覺得成件事一個車手，郭富城係車手嚟㗎嘛，咁我就坐喺，我就要揸得好慢。咁我覺得好似好奇怪，咁我就一要對白，因為有好多對白嘅，跟住又要由香港，我唔記得西環嗰度要揸個圈，咁我因為係真揸噶嘛，咁所以真係喺車側邊又要望下我哋，我覺得好奇怪，因為個感覺係通常係男人揸車，女人坐側邊，但係我係揸車嗰個負責，咁阿黃就坐喺側邊就好酷咁嘅樣咁咯，咁跟住我就覺得，咁我就問佢我話，咦，唔好意思，我揸得好慢，你介唔介意？因為戲裏邊我又唔係車手嘛，咁我因為要講對白，咁所以我揸得好慢啊咁咯，咁我覺得都幾得意，就係因為咁事實上你有冇車牌啊？有，我記得我同麥兆輝講，你點知我有車牌？佢誒得㗎啦，我知你有㗎啦，你又唔問下我冇車牌咁我就諗住如果我爸冇車牌，係咪有郭富城揸翻咧？我唔知個戲，因為個戲可能係講佢係喺架車度諗嘢多嘅。因為其實近年上嘅電影真係比較少啲㗎嘛，好開心呢套戲，即係套算係都大片啦，其實都係大片嚟㗎啦，同埋個班底都非常之強大，個陣容好鼎盛，所以都好期待。呢套英皇電影嚟㗎嘛，
咁所以喺破地獄之後，我哋可唔可以破到破地獄嘅票房？就係靠內幕，因為咁多影帝啊，用我哋啲靚女啊，係咯，咁希望可以唔好話破到破地獄啦，打平我都覺得好好啦。咁希望即係有翻啲人入戲院睇戲啦，因為臨近聖誕啦、年尾啦，咁所以我哋嘅英皇電影要繼續努力，繼續破票房。我覺得內幕係最近好耐冇一啲燒腦嘅題材，一啲叫做算唔算懸疑呢？懸疑嘅片種啦，咁我覺得近年係好似真係比較少嘅，所以又有咁多影帝同埋美女加持，就應該要入場啦。我覺得票房係代表即係入場率啊嘛。係啊，入場觀眾去支持香港電影，我覺得呢個可能實際啲，係咪？係咯，即係我覺得大家買飛入場就係呢個行動嘅支持，支持翻香港電影，咁就會多啲戲開咯，多啲戲拍咯。咁我都覺得大家多啲入戲院睇戲呢個，攞翻以前嗰種習慣咯。即係以前我哋都真係會一個禮拜可能睇一次戲，或者有咩戲即刻哇，真係要上我哋就要買飛。即係我希望有翻呢個咁嘅熱誠，大家去入戲院睇翻戲，支持香港電影咯。我覺得都好似近年都比較少啲大製作，好多都係一啲小本啲嘅製作啦。咁好耐冇咁樣嘅陣容啦，亦都冇咁樣嘅題材啦。希望大家可以入場支持啦。我哋頭先已經諗好咗啦，我哋準備 pitch 俾老闆噶啦，就係有三姊妹，咁就諗個劇名，大家姐。真係唔知喎。交月圓咩？交月圓嗰啲係真係唔知。我覺得我只可以演家姐啊，極限係家姐啊。大家姐，明顯係大家千祈好反呢個反叛阿妹，係啦，呢個就可能比較內斂嘅阿二妹。但係咁樣好悶啊！不如反轉啦，好反叛嘅二妹，好反叛嘅大家姐都可以，佢兩個照顧翻我都得，即係都得啊！但係就千祈唔好做阿媽，好唔得做阿媽。點解？我唔想生活上同戲裏邊都係做阿媽，我要唞下氣。